紅館啊！我哋睇演唱會，睇邊個？轉頭話你知，等過馬路先。話咁快，我哋過完馬路啦。頭先趕得切，影到張相，好似都靚仔啊！我哋嚟咯，香港體育館，我哋真係好中意香港體育館嘅。嚟香港體育館，梗係睇演唱會啦，係咪先？頭先講咗賣咗個關子，賣咗個關子，係啊，係關子唔係瓜子，冇錯。唉，好啦，哇！今日咧好多謝朋友仔幫我哋搞啲飛，我哋今日同聽日咧都係會喺呢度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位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就係黃凱芹40周年演唱會啊！攞飛先，轉頭見啫。嗰邊有排 poster，但係好多人喺度影緊相，冇錯，好多人喺度影緊相。有新碟賣，有新碟賣，有新碟賣，有新碟賣。攞定錢先，真嚟呢度，嚟，就喺呢度。呢度係買嘢嘅，冇錯，買嘢嘅。嗱，有新碟嘅，有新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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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睇下先，簽名版5嚿水，仲有其他嘢嘅。好，我哋都攞定錢仔㗎啦。好，轉頭見啦。真係好，我哋而家嚟啦。慢到失。佢今次簽咗名嗰啲碟咧，有18隻色簽名嘅，咁你可以揀個中意嘅簽名嘅顏色嘅盒仔咁樣，冇錯。用多，喺呢邊。就係呢度，所有嘅嘢都喺晒呢度，冇錯，喺晒呢度，冇錯，喺晒呢度。執好我哋嚟啦！係佢嘅瓜就唔會重複簽名啊，簽名碟仔冇錯，簽名碟仔。你買呢隻啊？係啊，咩好咧？因為呢啲屬於係精選，但係每晚可以抽一次，500蚊可以抽貼獎，有嘢抽添。你想買咩？係等一陣，呢邊得你哋攞。夠下先，之後記住。選擇有啲憑顏值啦，睇下買咩好先。好啲人買喎，好多簽名喎，點算好？咩色好咧？好難選㗎。藍色好靚喎，冇錯，藍色係靚嘢嚟嘅。呢個話買嘢，即係我買完嘢有嘢抽㗎嚇，盲盒。咦，我唔夠手長啊！幫我抽 ，OK。OK 咗，好，抽咗啦，你自己睇啦，我睇下先。哇，咩啊？有乜嘢啊？有乜嘢筍嘢啊？有咩筍嘢？真係超級限量，係啊，得幾個啊？恭喜晒！多謝晒啊！轉頭見，即係我收咗個限量嘅手菲林卷啊！見到幾唔係啊，唔知點樣先抽到，你知入邊好多嘢抽，係就係咁咯。頭先我唔夠手長啊，係啊，抽唔到，揾 Polly 幫我抽啊！果然係一抽就有好嘢，夠得閒。好多人影嗰度，咁我哋轉頭再講啦。等我拍下有咩抽先。唔少啫，我聽日就會少嘅啦。你試下你可以。嚇，咁你買幾多？你要買4粒。抽嗰度一格咪得咯，可以啊。咩4粒啊？2粒啫嘛。做大隻，係其實一除咩黑膠嚟㗎？我有人住咗佢啊！我哋喺度外邊嗰度。哦，呢邊啦，呢邊。超市黑膠，好大隻啊！即係我又再接再厲嚟抽嘢啦！究竟我抽到啲咩咧？今次？我又好似個點樣幾張嘅，我手仔又好短。2張紙你知啊？我得太遠啦，係啊，你嗰度太遠。我又唔記得咗我手太短，過去幫你抽啦，我落。你太遠啦，都係300蚊。
係啊，哦，鎖匙扣啊，都係要抽㗎。係啊，鎖匙扣。嗰度3㗎，有3個咁多原來。係啊，送埋冰沙貼俾你。啊，多謝晒。原來有咁多嘅，有咁多鎖匙扣。我想要紀念幣。轉頭見，即係財散人安樂，買咗嘢，都買咗好多嘢嘅 CD 同 CD， 最緊要有啲都係翻買嘅，咁啊都抵啦，同埋咁啊咩一隻聽一隻儲咯，係咪先？就係咁樣啦，有鋪插送添，係咪先？唔錯啊，即係。仲抽咗2次獎，一次仲係限量好少量嘅菲林卷卷，因為我哋其實就好想要紀念幣，我哋最中意紀念幣啲嘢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暫時就得唔到紀念幣啦，咁我哋就唯有得到一個鎖匙扣，仲有咁多個，原來一 set 咁多個啊！聽到佢話唔排除聽日可能買㗎嘛，啲故事係咪即係嗰啲抽獎嗰啲，可唔可以買個紀念幣俾我？我想要紀念幣啊！就係咁咯，唔緊要啦，紀念幣呢啲嘢紀念下啫。咁啊，暫時我哋而家都收豐富，唔好再買住，留翻啲聽日買，可能聽日有啲運氣仔可以買第啲嘢。我哋喺紅閘，即係咪最遠嗰度？最遠嗰個位係咪紅閘啊？咁我哋啱出嚟咪好遠。我成日有諗過等唔等嘅，但係我咁遠出到嚟係企喺最後邊，所以都係算。睇完翻屋企，呢個係南閘，而家啱唔啱㗎？佢啱唔啱？我都唔知啱唔啱，亂晒龍添。向前睇下先，哎呀，真係紅閘喺嗰邊，見到個牌，紅閘喺嗰邊。唉，好，咁我哋慢慢行下先，轉頭見。即係可以排住隊先，我哋排住隊先，好多人都去排隊，佢咪入得住嘅，排住隊先咁我哋排隊唔得住，係咪先？早啲入去坐，睇下今次咩位置先。紅閘啊，紅閘啊，好緊張啊我。真係入得啦，入得啦！上得啦，上得啦！條隊先，個位置先，同埋張飛就入得啦，應該係轉頭見，轉頭見。即係坐低咗，我起身坐低咗，第3行啊！坐低先，喺度，次先係咁樣嘅，就係咁。着啲，即係我而家真係坐低咗，坐低視線，坐低視線就係咁嘅。第3行啊，聽日會後1行喺後面，冇錯，都係嗰個位置，差唔多。哇，好細個台係幾好啊！呢啲唔使咁多變化，唔使咁多麻煩，一鑊過睇得清楚，大定嘅企喺度，轉頭見。出呢個就係啦，睇下，就係呢個啦，長啲，差唔多啦，因為咧呢個樂隊已經上晒上面啦，差唔多啦，緊張啲燈都暗咗少少，差唔多啦。Enjoy the show，我知。即係自己錄一份節目啦，俾我聽下咁樣嘅。咁多人當中咧，呢個男仔嘅 demo， 我聽落嘅時候，竟然係最有深度，佢把聲好入咪，好好聽，聽得出佢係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嘅。我即刻對呢個人咧刮目相看啊！呢個人就係叫做黃凱芹。我哋好想多啲了解啊！前一時光彩，大在人對坐，我企在一個認可孤單可愛，沒有人為我轉告，終於也知道。我在這中，在夢中。
叫聲啊呢度。終於我知道，何才是痛，在夢中，任何人吻鬆。有他更好，有他來路，有他透露，旁人不多。羨慕，正在日落西山的晚上，想起你，也一起這路線。但現在離我隔一方，我想起我，會唔會這親切？我想起我，會回憶這親切。我最後總結係肩桿陳詞，我哋4位能夠從開始學生時代到入所謂娛樂圈，
一路去追尋自己嘅所謂夢想。40年之後，大家仲可以企喺呢個圈子裏邊做自己喜歡做嘅嘢，仲係好開心有大家嘅支持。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幸運，非常多謝大家同埋嘅支持。多謝晒你哋，多謝。喺點啊？多謝晒啊！唔使送啦，唔使送啦。多謝。多謝各位，俾多啲熱嘅掌聲，我嘅好朋友阮兆祥、周慧敏、袁潔明。It's yesterday once more.差唔多11點啦喎，有冇趕住搭車、搭船、搭飛機㗎？行路嘅咧？嗱咁樣有好多歌咧，我知道大家都會唱嘅，但係剛才都未唱喎，就因為留喺 encore 呢個位置啦。唔知係咪我塞住嘅耳仔，真係始終都聽唔到冇清楚。好，嗱，係咪一齊唱嘅先？咁你要試下音先喎。我唱一句，你哋而家開始跟住啦。俾一粒音佢哋咧，唔係俾個度俾佢。唔係好慘。我指一指你哋啦。你哋自己覺得點咧？我覺得你好似未食飯，好似好餓咁個餓一路喺度餓啊！俾啲琴放下會唔會好啲咧？你估？哇！悄悄飄走。
的痛怕或者仍然未減。這夜晚難眠的一晚，孤單的空間，只盼找個夢自製浪漫。You're all that I need. You're my love, my dream. 愛的溫暖似我的心願。對你。多謝。多謝。未回頭。非常好。在不曾失望的我，就算曾經再失落，就算人生再顛簸，我還是我哋個袋仔都有灰水水，線線嚟而家，我哋慢慢行，唔趕，急啲又唔夾嘢。高，而家就各位離開嘅時候，請記得帶走你哋帶嚟嘅好大個波，遵從場地職員或保安員嘅指示離開。見到在人多擠迫時，請注意安全及照顧同行嘅小童、長者、輪椅使用者及有需要人士。多謝各位合作。謝謝各位來臨與我欣賞節目。當各位離開的時候，請記得帶走我們帶來的物品。不保安人員的時離開。在人多擠迫時，請注意安全，請照顧年輕的小童、長者、輪椅使用者。咁我哋出到去再講。即係呢度近啲啊，係我哋可以坐地鐵翻，要3名地鐵，望得切嘅咁。好啦，我哋要啦，聽日再嚟數3聲先。我呢度近，呢度又近，咁得啦。我哋聽日醒目仔啦，知道點樣出嚟，喺度等佢。冇錯，講我哋阿婆心思思諗緊等唔等我添，真係好似可以等到。聽日啦，聽日啦。好，就聽日啦，好，過埋啦，嘢啦，我哋翻去先，數3聲，1、2、3。